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嚟睇呢一間6房5廁嘅 pool villa， 佢位於屬拱咇路嗰度嘅，咁行返出去好方便，對面就係已經係 Macro Lotus 嘅。咁呢一個 pool villa 其實佢已經開咗半年噶啦，咁但係佢仍然都係好新淨，仲要係好乾淨。咁呢一個 pool villa 入邊自己本身呢有3間，一間就係6房，其餘2間都係3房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就會有一個小朋友嘅設施。咁同埋呢個 villa 嘅業主呢，因為笪地好大，所以佢刮咗一部分攞嚟種菜。咁佢就話，如果大家住嘅話，就可以自己去摘佢啲蔬菜去食。咁我哋首先嚟睇咗第一間呢一間6房嘅 pool villa 先。你睇下啲玻璃都好乾淨噶。我哋開門入到去，首先會見到個客廳。客廳嗰度有卡拉 OK 設施。咁佢櫃嗰度呢會有啲 board game 嘅，咁大家都可以攞出嚟玩。咁另外呢度地下會有3間房。咁我哋首先去咗睇地下嗰啲房先，呢度就會客廳有 look 架。咁我哋睇咗第一間房先，咁就會有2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我哋入去睇下佢洗手間，好闊㗎，去洗手間。地下有防線，所以老人家唔使擔心。咁我哋行去第2度睇，飯台夠大夠闊，佢樓梯做得好好㗎，同埋防滑同埋防線。呢度就係廚房，設施齊。呢度係客廁。咁我哋入去呢2間房就會有1張雙人床。咁呢一間房就冇洗手間嘅。洗手間會喺呢邊。咁因為呢一間 villa 呢，就係得3間房有套廁。咁我哋去埋頭先另外一間房。呢一間房就2張雙人床，但係呢一間房就冇洗手間嘅。咁我哋依家上樓上，佢樓梯位嗰啲邊位角位做得好好㗎，做得好圓滑，唔會刮到腳。咁上面都會得1間係套房。首先呢一間房就會1張雙人床。呢度係洗手間，好乾淨，好乾爽成間屋。另外呢度就會係另外一間房，都係有1張雙人床。咁呢度就係望另外街景嘅。咁呢一間房就會有浴缸同埋企缸。咁我哋行去另外一間房嗰度睇，呢度都會係1張雙人床，但係呢一個有一個大露台。咁但係呢一間房都係冇洗手間嘅。但係成間房整體嚟講好新、好乾淨、好舒服，同埋好方便嘅呢間 villa。如果大家有需要落更多嘅資料，或者想睇更多嘅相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，或者去我哋個 Facebook page 嗰度睇。多謝。